飲咩先可以將身體入面嘅濕氣趕出去呀？你個身體濕唔濕，睇呢幾個方面就知噶啦。瞓咗7、8個鐘都覺得好攰，精神提唔起身，頭髮同埋塊面好容易出油，連耳仔入邊都係油嘅，把口有味，苦苦地，身上穿爛啦，喐喐就成身汗，你真係要留意啦。呢啲情況其實咧係你身體向你發出嘅求救信號嚟嘅，你食幾多枸杞都冇用噶。寒氣重嘅人咧一眼就睇得出噶啦，寒氣同埋濕氣都重嘅人，一定要將體內嗰啲深層次嗰啲寒氣逼晒出嚟先得。就算你咩營養品你都唔食，都要試下呢個實用嘅小方法。每日喺瞓覺之前，將生薑、五枝毛肚、土茯苓、黨參、紅花一齊磨碎，敷喺腳底度。朝早起身，你再搣咗佢，你就會發現上邊黑掹掹嘅，摸落去黐爛爛嘅嘢。呢款竹鐵嘅成分就係生薑、茯苓、黨參10幾種嘅乾淨草本，一下邊足足有30鐵嘅。堅持用1個禮拜，每日用一次都係幾毫子啫，好用又安全啊，價錢又唔貴喎。有需要嘅朋友快啲試下啦！你堅持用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你就會翻嚟多謝我噶啦。